Hello，我係 Lia。今日咧就素菜就係豆腐卜炆蘿蔔，材料係呢啲，有白蘿蔔啦，咁就有個豆腐卜嘅豆粉、胡椒粉、糖同埋醋、油膏、呢個迷迭香，咁呢個係鹽、油，一半嘅迷迭香落去，咁啊等佢就熱咗鑊先。咁我就將呢個咧，呢度有4個蘿蔔，又係足夠好多人食噶啦。糖醋咧就要走埋一齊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度咧就可以煮啦。個迷迭香落去啦。咁啊呢個咧就要係放埋落去，將佢爆一爆佢，等嗰啲豆卜咧就香啲。將佢炆腍咗佢先，因為豆卜咧，如果你唔炆腍咧，佢係唔好食㗎，都硬揼揼嘅。冚住佢得啦，咁啊等一陣間去炆啦。咁而家咧我就睇下佢炆成點啦，都乾水啦，落油膏啊，咁啊落油膏去，嗱呢個胡椒全部落晒落去。咁啊而家咧就係煮一煮佢。咁而家炆到咧就入地味咯喎，咁啊亦都水又少啦，咁我而家就落翻個芡汁落去，芡汁咧就適宜用薄芡，咁呢個咧就係大概係半茶匙嘅豆粉嘅啫，咁我打翻着啲嗰個火，等佢埋芡先，就落翻幾隻乾嘅椒落去。呢個咧就蓋上面，咁即係兜一兜勻佢，嗱而家炆到好靚啦，筆落去呢碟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呢度咧就落翻呢個面度。咁就完成咗啦。